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咧講一講呢個 Halloween 啦。Halloween 已經嚟緊咯喎，咁其實好多朋友咧都會問我一個問題，就係話點樣放工嗰陣時有個 Halloween 嘅感覺呢個妝？因為我翻工化咗妝，我冇理由又會再落晒個妝啊，再化過嘅。咁其實咧，我今日咧就會教大家一個好簡單嘅方法，咁你就可以有個 Halloween 嘅 feel 啦。咁就會用一個特別啲嘅假眼睫毛啦，另外咧仲會再用呢個黑色眼線 mix 埋你嘅唇膏，做翻一個黑色嘅唇膏。咁等你 Halloween 咧都會有一個節日嘅氣氛啦。噔噔，完成咗啦！我哋啲觀眾未學嘅喎。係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就會 show 翻俾大家睇咧，究竟用咗咩步驟咧可以做到一個 Halloween 嘅妝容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個眼咧，其實都好 Halloween 嘅感覺啦，比較特別啲，應該平時唔會咁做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咧再加個唇膏，黑色嘅唇膏。咁我哋冇理由為一日而買啲黑色嘅唇膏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你就可以揀一啲咧深色嘅唇膏，你屋企最深色嘅唇膏，再加個黑色嘅 eyeliner。咁你可以咧將個唇膏畫喺手背上邊先，然之後再將個黑色嘅 eyeliner 畫埋喺手背上邊 mix 埋一齊，印上個嘴又得。或者咧你中意咧搽咗唇膏先，再攞個掃咧攞咗黑色嘅 eyeliner 掃上嘴上邊，亦都可以嘅。咁我而家試俾大家睇啦。
係啦，咁就係呢幾個步驟。咁你放工嘅話咧，就可以去 party 咧，就可以做到個 Halloween 嘅裝啦。咁記住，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有咩想問咧，你都可以留言俾我㗎喎。咁同埋記住訂閱我嘅頻道啦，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喎。下次見，拜拜。